入鄉隨俗，新一年喺日本人最中意去嘅地方咧，啲日本人最中意去嘅地方就係寺廟。今日亦都嚟到淺草雷門觀音寺。呢個喺日本嚟講，其中有代表性，我哋香港最多人都會去到嘅佛，即係一個寺廟。夜晚冇咁多人啦，尤其是而家亦都少咗國內朋友之後咧，就更加冇咁擠擁，更加有嗰種味道。但係依然係好多人，夜晚已經冇咁多人啦。哇！見到佢哋啲草鞋，山形遠過嚟喎。哇！年初即係佢哋嘅元旦日，呢度係萬人空巷。好多人喺度求籤啊、求姻緣啊、健康啊、家宅平安啊。呢度亦都可以望到麥田區嘅 Sky Tree 晴空塔、願望之樹，側邊仲有成條嘅商店街啦，重建砌商店街。呢度咧好似香港年初一咁樣，呢度新年就同香港嘅年初一差唔多，周圍都係攤檔啦，即係好似年宵咁樣啊，香港年宵市場咁樣。年宵市場都好多人係，即係好多都係啲攤位，主力都係食嘢啦。好多鋪頭，食番薯、波板糖，功夫咁樣嘅波板糖係嘛？呢個yakisoba，仲有大阪燒。好多年宵市場一樣，新年快樂啊！